莫雷拉今日又喺日本跑完啦，佢今日嘅成績呢，就係4冠2季1殿。另外嗰2場呢，有一場就跑第6，至於第9場呢，就夠晒驚險啊！入閘之前隻馬整咗佢落嚟，然後就自己跑，後尾都捉翻隻馬，佢就冇乜嘢，整到隻手啫。所以佢贏高松宮紀念嘅時候呢，香港啲評述員都話啦，莫雷拉贏啊，手痛都唔驚啊，就咁解啦。第9場一發生嗰個小意外，佢啲 fans 就喺個網度開始你一言我一語啊，個個都話有冇事啊？莫雷拉隻馬有冇事啊？莫雷拉傷成點啊？有冇整親啊？係咪跌咗落嚟啊？因為有啲人呢係冇睇直播嘅，所以只係知道佢受咗傷，就唔知佢有冇係咪跌落嚟定係點。其實呢就唔算係跌嘅，隻馬唔聽使啫。其實我睇過啲記錄㗎啦，嗰隻馬呢一般嘅成績都唔係咁好嘅，唔聽使都唔係第一次㗎咯。至於莫雷拉今日可以袋落袋嘅獎金呢，係117萬港紙度啦。逢係騎師有事呢，日本人就第一時間會問點樣啊？有冇受傷啊？傷成點啊？仲騎唔騎得啊？都係咁樣嘅啫。香港人就好衰嘅，有啲會詛咒嘅，有啲甚至乎留言寫最緊要人有事都得㗎。咁黑心點會發達啦？其實嗰場高松宮紀念賽呢，香港都有轉播㗎嘛。喺跑之前有人留言話要睇住阿莫雷拉點樣輸喎，到頭來佢哋咪冇聲出咯。今日莫雷拉嚇咗 fans 一跳，成績都嚇人一跳。其實日本人喺賽馬方面呢就好容易滿足嘅，贏少少錢去買杯雪糕食都一樣開心，仲會同騎師講多謝。香港人會唔會啊？我好似從來都未見過有香港人喺個網度留言多謝邊個騎師喎，唔單止係莫雷拉喎，邊個都未俾人多謝過喎，好似係咪？根據日本嘅條件呢，外國騎師要客串就要喺上一個客串期贏2場或以上嘅1級賽。依家莫雷拉第2日喺日本客串啫嘛，就已經攞咗1場1級賽啦。咁啊，今年應該會順利啲啦啩？佢就話遲啲日本嗰啲出色嘅騎師呢都會去杜拜出賽，所以嗰段時間呢，佢就可以大顯身手喎。睇下點？頭先呢贏咗高松宮紀念之後呢，香港就冇話播好多片段啦。但係如果睇翻日本嘅片段呢，莫雷拉係好得戚㗎，揸晒拳頭，舉晒2隻手，同啲馬迷飛吻嘅。唔知會唔會有啲騎師啊唔抵得佢嘅呢？上次佢騎維港智能喺同一個比賽跑第3，就俾人話佢唔掂啊！我指香港嗰啲啊嚇，依家佢贏咗啦。咁到底上年話佢唔掂嗰啲人又有咩感受呢？仲有人話叫嗰隻李健夢境嘅馬主再 send 隻馬過嚟香港同嘉應高升砌多一次喎，好似佢哋好想嘉應高升輸咁嘅，點解呢？唔知係咪嘉應高升原本嗰個騎師太沙塵呢嚇？